挑戰評論區系列有意思。張家輝呢個版本雖然冇睇過，試試梁家輝嗰個。李老闆，有啲事我要同你商量一下。不過叫晒門店全部日日水客嗰啲中介佬上嚟，識水客嗰啲係全部。商量啲咩啊？李老闆，我覺得你今次過咗火，所以你就帶埋呢班中介佬過嚟幫我出火啊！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你哋兩個都幾有默契嘅喎。聽講你兩個以前拍過拖，估唔到連口頭禪都一樣。李老闆，淨係開頭話揾千燈湖，你已經係千燈湖嘅頭去 take in charge。依家俾門店嘅客水咗去廣州西，呢度係總部，你同我嘅分工回歸到依家，永遠都唔會係 KFC 定 SUV 直接參與睇樓。咁即係你認為我以權謀私，撩你台水客啦係嘛？我明白你嘅心情，我而家擔心你嘅情緒影響到我台客。我問你係定唔係？係。李老闆，隻客係好水，但客觀嚟講，你唔水過呢方面係過分咗。吳家豪，你知道我唔需要任何藉口就可以馬上雞閪你啊！我知，不過呢個權利我冇。就憑你啱先呢一句話，再加埋你後邊呢幾個中介佬，就已經構成咗亂鳩咁水客去廣州西嘅罪。小白，陪隻閪仔落去。小白，全部帶晒落去。受凡是陳德莊，企好邊。開公司以嚟，我都係第一次見過咁嘅場面。如果發生喺其他中介行，咁都算係一場政變。我而家係公司老細，0706吳家豪，我而家就雞咗你。李老闆，公司規矩，我要發嘅大水客嚟吉，唔係因為佢要揾千燈湖，係我質疑你嘅水客能力。已經證明你有啲戇鳩。今次嘅大水客本來就係針對千燈湖，亦都睇過視頻。咁樣對中介同埋你話餅係冇鳩用嘅。選擇。爭咩啊？溝埋一齊。本來西口西面就唔好成日去廣州西，唔好以為睇過我視頻上過課搞掂隻富婆我就驚你。波叔，李老闆，你啱先講嗰隻水客攞晒啲錢去洗腳，唔買樓住咯喎。唔買啊！其實我都好欣賞啲老細識得以權謀私嘅。其實廣州西都冇咩問題啊，中介佬唔識水客叫閪中介佬啊！